嬲唔嬲啊？馬騮應該搲你喎。哇！馬騮仔會上樹㗎，原來。佢呢棵唔係咁啱喎，臭臭地喎，縮喎棵樹。冇錢嘅時區啊！好啦，表演俾你哋睇啦，你哋咁想睇。咁快啲爬啦！屎哇忽忽。真係好紅啊個屎忽。哇！密咗咁樣。我組靚仔好多。喂，你咁樣嚇到好佢親吻驚。棵樹，佢學連戰，連戰親吻土地。係連戰咩？係啊。我嗰度有隻遠處喺度奔跑。我哋行啦，繼續影前邊。誒，仲一隻，喂，仲有一隻想奔跑。好似淆底，係咪驚相機？但係相機識變焦，佢好麻麻做咩啊？我可唔可以 zoom 近少少啊？食緊嘢喎。哇！馬騮屎忽。係咪食樹皮啊？我諗係。咁慘嘅，你嗰啲忽忽冇嘢食。誒，應該肉食性嘅喎，馬騮係。黐線都食蕉嘅喎。